做球員同埋評述最大嘅分別就一定係體能上啦。咁我自己打波嘅時候咧，就要跑動多少少啊。咁咧，如果講波嘅時候就唔需要跑嚟跑去。但係咧，其實佢哋兩個咧就有異曲同工之妙啊。就算唔係落場打係啦，但係你要準備嘅嘢其實都好多，即係球員嘅一啲背景資料啊，我要了解其實某程度上講波令到我更加可以了解到對方嘅對手。因為籃球咧會比較多換人啊，咁應人方面咧都要更加金睛火眼多啲啦。咁阿邦會識得 lead 住我哋啦，咁啊都可以帶到我哋講有啲咩可能miss 咗嘅位啊，佢都會指導到俾我哋。咁佢都有啲手勢話到俾我聽，呢個球員四犯啊，呢個球員幾多分啊咁樣，咁提醒我哋，咁啊非常之好啦。好興奮啦，好開心啦，因為上一次喺第6屆 JSL 咧都有曾經踏足過修頓呢個舞台去評述嘅。咁好彩有阿 Patrick Sir 喺旁邊幫住我哋啦，咁同埋有兩位嘅拍檔啦去幫住，咁所以成個 experience 啦都係好正嘅。